室內農地。食茶點啦！哇，係年糕啊！係年糕啊！真係啊，一見到年糕就誇張成咁啊！年糕好味㗎，我唔客氣啦。係我㗎，我至啱，我夾埋都係食咗4件啫噃。我都一樣食得4件咋。係我㗎，係我嘅至啱，係我㗎，係我㗎，你想點啊？係我問你想點至啱啊！係我㗎，俾返我，俾我啊！我㗎，係我㗎，唔好爭啊！講啊，到底係邊個唔啱啊？梗係大雄唔啱啦！嗰件年糕明明係我㗎嘛！你哋兩個都唔啱啊！成件事根本就係媽媽唔啱。冇錯啊，整啲年糕嘅數量都分唔勻嘅，即係搵我哋嚟搞嘅啫。咁而家公平晒咧？日日都係哆啦 A 夢，你唔好啊！明明係大雄你為食先會搞成咁噶。如果有好多年糕咁就好啦。我哋就唔使為咗1件半件嚟爭餐飽啦。有啦，年糕製造機。哆啦 A 夢，你真係天才嚟啊！犀利啊，不愧未來嘅機械貓。黐傻啦，你咁冇讚壞我噶，開動佢啦！哎呀，原來我唔記得落材料啊！媽媽，我想要糯米啊，唔該俾啲我。點可以攞啲糯米俾你哋玩㗎？唔係用嚟玩噶，我哋係嚟整年糕噶。年糕嘅做法好複雜，你哋唔係咁容易整到出嚟。就係整到至問你攞，快啲啦！啱啱尋日用晒啦。點解唔早講喎？唉呀，主要材料都冇，咁啊整唔到年糕噶。冇計啦，既然係咁，就由我哋自己種啦。吓，種糯米要好耐噶，有咩可能趕得切喎？冇問題，呢個係農業套裝。首先係藥囊稻田，跟住就係噴射式太陽豆，牙膏裝雨雲。俾我玩下。嗱，稻草人，跟住仲有農地卷。睇嚟好快就會落雨咯喎！唔使咁快啩，唔及時打晒佢，成間房好快就會水浸噶啦！快啲啦！及時搞掂啫！好啦，可以開始啦！已經有好多水啦，亦都加入咗適當份量嘅肥料添。好啦，下一步就係插秧啦。咪喺度發牛豆啦，快啲過嚟幫手啊！咁大個仔，我都係第一次耕田啫。插秧嗰陣唔可以歪嚟歪斜噶，一定要插到入泥度好深至得噶。冇錯啦。哎呀，條腰痛到緊尾。咁快就係腰骨痛啦！你真係好冇用啊！
迷你啦啦隊。迷你啦啦隊係咩嚟㗎？哎呀，順住啲歌聲，我啲手腳開始喐。加油啊，大雄！冇晒力啦，我條腰攰到斷咁滯啊！已經順利完成插秧啦，再等多2個鐘頭就會進入秋天噶啦。2個鐘頭？而家已經係5月份啦。講開又係喎，你度好似好熱啊！真係奇啦，呢個時候仲未到夏天噶噃。落雨啦，開始梅雨季節啦。哎呀！淨係得咁少雨？因為個季節控制係平嘢嚟噶。塊田乾到裂晒啦！咁點算㗎？如果再冇水，啲稻米就會死噶啦！水啊！水啊！做乜搞到咁嘈啊？水桶啊！水桶啊！喺邊啊？水桶啊！水桶啊！呢個仔真係曳啊，搞到成間屋都係泥。今次唔淋唔得啊！大雄，水桶啊！借你用下。唔係啩？早知唔使咁頻撲啦。仲未停雨。啲稻米點都要有陽光曬下，咁落發實會浸壞噶。晴天小和尚。夏天啊！睇下呢啲就係稻花啦。等我睇下。呢啲就係稻花啊，好細粒啊！咦，幾得意啊！陣味好好聞。係喎，要睇下天氣報告至得噶。天氣報告？因為呢個季節成日都會打風噶嘛。野比家大雄間房東面近天花嘅地方正醞釀緊一股颱風。會打風啦！呢股颱風嘅風力不斷增強，並且會向北面移動，吹向陸地。大件事啦！開遮，用遮擋住佢啦！個颱風好大啊！一定要保護農田啊！哎呀！我似掛起大風啊！吹到嚟啦！就嚟俾颱風吹散！支持住啦！啲稻米啊！好大風啊！野比家嘅颱風已經減弱，成為溫帶低氣壓。好彩啫！打完大風之後，你睇下啲稻米已經成熟晒啦！哇！哇！你嘅法寶竟然有埋黃草！為咗增加耕作難度，係咁有啲啦。而家點知係咁易？咁多蝗蟲似乎真係難得滯啦。經過一輪辛苦之後，卒之啲稻米都成熟啦。嘻嘻，今次大豐收啦！好啦，開始割禾啦！係我自己一手種嘅稻米啊！嘿嘿，快啲割晒佢啦！原來割禾係咁開心嘅。呢個時候可以用呢部連工製造機啦，將收割好嘅稻穗放入去，跟住呢部快煲就會烘乾啲穀粒，仲會去埋殼之後磨埋皮添。
原來仲要經過咁多個工序㗎。啲磨咗皮嘅米蒸熟佢，攪爛佢，跟住用米漿嚟做年糕啊！哇，整好啦，我唔客氣啦。入口果然好燉我。好味到唔知點樣形容啊！我哋呢度種咗咁多米，究竟可以整到幾多件啊？可以計得到嘅，應該可以整到259件啊！咁多啊！即係話我哋兩個平均分到。係129件同130件啊！你129件，我130件啦。你129件，我130件啊！我食130件先得啊！唔得啊！我食唔啱啊！我要食多件啊！室內農地，食茶點啦！哇，係年糕啊！係年糕啊！真係啊！一見到年糕誇張成咁啊！年糕好味㗎，我唔客氣啦。係我噶，我至啱，我夾埋都係食咗4件啫噃，我都一樣食得4件咋。係我噶，係我嘅至啱，係我噶，係我噶，你想點啊？係我問你想點至啱啊？係我噶，俾翻我，俾我啊！我噶，唔好爭啊！講啊，到底係邊個唔啱啊？梗係大雄唔啱啦！嗰件年糕明明係我噶嘛！你哋兩個都唔啱啊！成件事根本就係媽媽唔啱。冇錯啊！整啲年糕嘅數量都分唔勻嘅，即係搵我哋嚟搞嘅啫。咁而家公平晒咧？日日都係哆啦 A 夢，你唔好啊！明明係大雄，你為食先會搞成咁噶。如果有好多年糕咁就好啦。我哋就唔使為咗1件半件嚟爭餐飽啦。有啦，年糕製造機。哆啦 A 夢，你真係天才嚟啊！犀利啊！不愧未來嘅機械貓。黐傻啦！你咁冇讚壞我噶，開動佢啊！哎呀，原來我唔記得落材料啊！媽媽，我想要糯米啊，唔該俾啲我。點可以攞啲糯米俾你哋玩㗎？唔係用嚟玩噶，我哋係嚟整年糕噶。年糕嘅做法好複雜，你哋唔係咁容易整到出嚟。就係整到至問你攞，快啲啦！啱啱尋日用晒啦。點解唔早講喎？唉呀，主要材料都冇，咁啊整唔到年糕噶。冇計啦，既然係咁，就由我哋自己種啦。吓，種糯米要好耐噶，有咩可能趕得切喎？冇問題，呢個係農業套裝。首先係藥囊稻田，跟住就係噴射式太陽豆，牙膏裝乳暈。俾我玩下。嗱，稻草人，跟住仲有農地卷。睇嚟
嚟，好快就會落雨咯喎。唔使咁快啩，唔及時打散佢，成間房好快就會水浸噶啦！快啲啦！及時搞掂啦！好啦，可以開始啦！已經有好多水啦，亦都加入咗適當份量嘅肥料添。好啦，下一步就係插秧啦。哦，咪喺度發牛豆啦，快啲過嚟幫手啊！咁大個仔，我都係第一次耕田啫。插秧嗰陣唔可以歪嚟歪斜噶，一定要插到入泥度好深至得噶。冇錯啦。哇！哎呀，條腰痛到緊尾。咁快就係腰骨痛啦！你真係好冇用啊！迷你啦啦隊，迷你啦啦隊係咩嚟㗎？哎呀，順住啲歌聲，我啲手腳開始喐。加油啊，大雄！